我真係冇打針，真係冇，真係堅木嗱，我可以證實阿君怡小姐真係冇打針，因為太近距離見到啦，真係。如果呢個係真係我哋嘅王牌嘅王牌。咁我哋好賣到癲咗啊！你哋真係，我賣咗咁多年，都係你哋嘅王牌產品。係咩？同埋除咗我係冇斑之外咧，我嘅皮膚係其實比以前咧係白淨咗好多。我之前係都幾聽，我陣間俾張相俾大家知道。咁每一次，因為我哋冇任何嘅防腐劑，同埋所有都係全天然。我哋咧加埋咧，亦都係有15種嘅精油，所以咧每一次咧用之前最好都熬一熬先。係啦，但係質地咧因為有15種精油，你見到，但係咧又冇嗰個水咁毒。係啦。咁呢個吸收得吸收得好快嘅，因為 feel 到油淋淋，你係唔想再用。係啊，如果油淋淋係咯，呢個油係好爽嘅喎，同埋都好香嘅，你聞下啫。係啊，佢係嗰啲精油嗰啲香味咯。咁呢個成分咧，主要就係頭先你所講，你話 uncle 咧有老人斑，佢係用老人斑去 test 嘅。咁佢就咧搽咗56日呢個主要嘅祛斑成分，大概2個月到。咁咧佢嘅斑咧就淡到差唔多一半。佢哋我俾大家睇下，你會見得到，慢慢咧你見得到淡咗。係咪？因為我都話我之前咧係暗瘡嘅皮膚，咁我去印係好快，你呢邊全部都冇，因為實有嘅。係我真係有爆瘡嘅之前。係咯，跟住咧一定會有瘡嘅，因為一有暗瘡咧就一定會手痕嘅。咁但係我哋嘅祛斑咧係一定要早晚搽，因為我哋加咗嘅 formula 喺上邊咧就係咧早日頭就係幫我哋預防抵禦呢個紫外線先。咁夜晚咧就真係嗰個主力咧就係嗰個祛斑成分去做嘢啦，就係幫我哋針對性咧去打走嗰啲色斑。但係我哋一做陣咧亦都係我會加咗呢度係3種嘅降細胞，3種降細胞。點解你會見到喂兩支好似？因為兩支咧其實亦都係加咗3種嘅降細胞，同埋我哋膚色啦，同埋咧其實可以抗炎，因為咧發炎咧其實好容易令到我哋嘅皮膚會差，所以佢個效果會更加快。3種降細胞呢一個就係重點係祛斑，呢一個嘅重點就係修復我哋嘅細胞，令到我哋細胞更加健康啲，傳送一啲信息因子俾我哋唔同嘅細胞咧去改善。另外咧再加埋呢個嘅膠原蛋白咧，增生嘅增生，所以就有啲唔同嘅功效，完全係功能性就唔同嘅。咁如果幫我哋修復同埋咧用完之後咧，嗰啲紋咧慢慢會淺咗，尤其是深嘅。咁佢擠出嚟嘅感覺都係比較水吸收得好快，你吸收得好快呢個係超快你吸收。如果頭先我擠完到而家，我已經用啲係啊，我已經冇晒吸收咗，係絕一聲咧吸收咯。效果你見到係嗱上面嗰個咧，其實佢係只係用咗28日嘅啫。但係頭先你話你嘅問題咧，減完肥之後咧，你咪有啲位會鬆弛咗，鬆弛啦。揼肉咧，你會見到冇咗嘅慢慢。係只係用咗1個月嘅啫呢一個。真心地推介咧，嗰呢支嘅 sleeping mask。sleeping mask 呢個呢支又真係勁喎。呢支咧好多 artist 係中意用嘅。係啊，我自己朋友好似陳家蓉啦，羅琳啦，佢都好中意用呢個嘅sleeping mask，因為咧呢一支嘅 sleeping mask 係膠原蛋白肽，再加埋3種嘅降細胞，再加埋咧呢個咧已經係再最新我哋因為改良咗好多唔同嘅方面啦。呢一支咧亦都係加咗呢個 NAD，咁呢個 NAD 頭先我咪話咧修復我哋嘅細胞 DNA 出暗瘡啊，或者你有問題好容易敏感嘅皮膚咧，其實咧你用咗 NAD 之後咧，就真係可以幫你慢慢地搽咗佢咧，佢係幫我哋直接去補充翻我哋流失嘅膠原蛋白。咁我哋流失好容易睇到啊！呢啲位咯，係啦，就好似有少少凹咗咁樣。同埋你會通常有乾紋啊，乾紋啊，嗰啲你就係流失膠原蛋白，同埋咧眼窩位咯，係咯，所以你唔會見到我眼窩位係凹陷。冇啊，你係平嘅。即係以前咧，我都需要咧打針。填充劑，填充係啦，一定要打填充咧。如果唔係呢啲位咧就好易啦，因為年紀開始大咧，嗰啲膠原蛋白係流失得好快，係啊，好紋啊，或者呢啲位咯，都係呢個蘋果肌啦呢啲位啦。想後生啲咧，又俾人覺得冇咁容易衰老咧。其實呢啲位一深啦，眼窩一深咧，就好容易俾人覺得你好老嘅。係啊，如果好近距離咧，係完全冇眼膠，係見到表情紋咯，真係。所以我覺得真係好犀利喎，真係。真係冇打針，真係堅木嗱，我可以證實。阿君怡小姐真係冇打針，因為太近距離見到啦，真係。直接淨係搽埋呢個就瞓覺就得啦。呢個唔使洗嘅嘛，唔使洗嘅，因為你係加咗好多嘅，有透明質素啦，係啦。跟住之後咧，維他命咧，我都有維他命 B3、B12、C 同 A 嘅，係咯。所以你完全係唔需要補充任何嘅維他命嘅，已經有晒你需要嘅營養喺晒呢一支嘢嘅。咁啊一支嘢咧好快見效嘅，我真係用咗3日之後咧，原本係乾真真嘅額頭咧，就變咗係有飽滿、水潤，冇晒乾紋。咁呢個係好快好明顯嘅，係厚膚，你會見到仲有啲白色啊，唔需要按摩，唔需要任何嘢，有啲似厚膚，咁個效果咧會更加明顯同埋快。其實只要幾日嘅啫，你會見得到嗰個效果出嚟，都唔需要1個禮拜。就你等佢厚膚之後，佢會慢慢吸收，佢慢慢吸收。我見到大概我諗頭先我諗2-3分鐘度咧，我見到有啲位咧係啦，已經係俾皮膚吸收咗咯，係咯。你見到我頭先搽咗咁多，係咯，咁啊仲有少少，大概呢個狀態咧，通常我會等佢10分鐘以內，10分鐘度，佢就已經係吸收晒。所以瞓醒覺之後咧，皮膚更加水潤同埋嫩滑。咁咪行啦，咁我買呢一個。跟住再買埋呢一個3支，1399 3支，位上嚟400零蚊嘅喎，你又送埋呢一個，即係1399有4支喎，哇好抵喎，真係呢一個。